歡迎大家嚟到 JLACG 頻道。今日就同大家行下油麻地現時店。玩具同閃卡啦，好多時我都會嚟現時店呢度買嘅。我哋一齊上去睇下。一樓至2樓都好多格仔鋪啦，有 LEGO 啦、玩具啦、閃卡賣嘅。多咗一片出嚟嘅遮背啊，屋立遮嚟㗎呢個。其實理論上一個看啦。但係其實會唔會係咁樣條蝕本，蝕咗10億蚊就冇啦。OK 啦，佢中意。係愛啊，跟住就會。想食麥當勞喎。有隻就即刻買。我覺得大機會冇咗㗎啦。可唔可以麥當勞？好啊。有咩分別啊？
買多啲嘅，高磚頭樹。唔係啊，但係高磚頭，呢個出口咯。女聲，我好女聲，等你啲嘢人自己來搞。唔使，我唔使諗，我就瞓覺算數。我而家最講究係張床，同埋啲被。我而家買張被幾貴㗎啦，買張被。喂，瞓乜覺？買隻嘢，有靚嘅衫，啲嘢係好啲。啱啱我先就係頭先先就去樓上諗買個200幾蚊水樽攞嚟裝茶葉。係啊，以養生開啲啊！係啊，唔單止自己腸胃唔好啊，一定要飲。我有毒茶，你咩啊？我都中意佢啊！我都有13蚊。哦，所以我要抽8蚊包。抽100蚊包。即係8蚊包。頭先咪上嗰啲8蚊包咯。呢張我俾你揸。係啊，好。我自己仲有啲啲衫嘅。我 Jordan Figure 都有一隻啊。係啊，我 Jordan 知名。嗱，我 Jordan 都有啊。嗱，擺放係啊，唔係樂文 Jordan 我都有啊。哎呀，係啊，開，慢慢話開。打你咯，係咪嚟啊？係啊，後樓梯就抄啦。佢一直我知佢咩諗法，但係佢以為你係嗰啲打工仔咧，好低人工咧，唔知，真係唔敢答你。不過呢個世界真係細，睇得好嘅。呢個唔係我哋嘅喎。这不是我们的，这都是对面。欧美的这 business 都挺大的。这哪个人？
148啊嘛。我後尾我見佢。要睇下你問阿志睇下有冇賣幾多，好似賣2、3千，都成差唔多2嚿。100蚊係㗎，係咯，買啲樣嘅，係啊，我哋上次買埋咗。哇！熱到啊！我都係見人嚟啦。呢啲賣幾多都可以，好似唔知而家兩萬幾，都係10幾係呢個價。我直接借出嚟。係咁，借都唔得。你打啲打啲。冇，因為下個禮拜又要再搭行再整。我都唔記得咗，400蚊嗰次啦。大家係試過睇唔到，大家。仲係2個鐘頭嘅事。錢又大，7000。開完同翻嚟一模一樣。所以我就話個金最錯咗，就點個睇點錯就大概。可能係行嘅話，但係 OK 喎。你首先你又買到嘅信我都冇平過 OK 喎。你首先咧係應該再嚟呢度睇，一定放翻去咁樣後係啊係啊係，即係可以明。一齊去多雪片。青い線香が宇宙をかける世代を超えた絆が今力になる遥かディスタンギャラクシー地下界の旗掲げ君と描
路上，下次見。